我哋睇過保羅，當佢坐緊監嘅時候，有啲人好熱切去傳福音，目的原來唔係為咗人嘅得救。當然我相信係都有呢個心態，但係最終嘅目的就係話，你睇下我做嘅嘢比保羅更加叻、更加勁，可能就係沽名釣譽咯。我見過有教會，佢可能有好多嘅牧者，但係可能同一間教會裏邊，佢哋會爭人。好可能，喂，我主學部嘅，其實有幾個公眾假期啊？我主學部要搞退休會，但係團契又話唔係喎，我要搞生活營喎。但係好可能好多嘅弟兄姊妹咧，都係有兩邊上邊兼顧，佢又上主日學，佢又返團契。話於是喺呢啲嘅爭拗裏邊，順得哥情就失嫂意，咁點算咧？咁樣其實保羅好值得我哋欣賞。如果呢件事係為咗神嘅子民嘅緣故，記住係單純為子民嘅緣故，佢嚟到係去做呢啲嘅工作，咪由去做咯。無論點，今日呢個嘅救恩都因為呢個緣故，或許動機唔係咁理想，但係都傳開咗咯。所以今日我諗我哋要好小心，我哋要檢視我哋自己嘅心態，究竟我去做呢件工作係為咗證明我有能力，我勝任有餘，定還是我睇到周圍有好多未信嘅人，佢哋有好大嘅需要，於是我哋就要點啊？我哋就投入喺當中，我哋去委身。呢一個嘅委身係好重要，所以求神你要幫助我哋識得點樣去回應神佢自己俾我哋恩典，俾我哋祝福，我哋識得點樣去回報同埋回應，呢個就好重要。今日耶穌話唔係敵擋我嘅，就係幫助我嘅咯。我哋唔係要同啲未信嘅人合作，但係如果有啲嘅人佢為我哋做一啲嘅福音工作，佢動機如果係純正嘅話咧，我哋更加嘅樂意嘅，你都係去讓佢幫助我哋。但係記住，今日我哋有一個廣闊嘅胸襟，今日無論點，神嘅名已經得着高舉啦。